OK，好，嚟到2025年12月31號，應該一定係噶啦。今年2025年最後一集嘅10點半美股開工啦，咁我都係要錄影嘅吓，咁因為今晚啦都要去食飯，係咪？咁如果大家都仍然咧喺10點半呢個時間，仍然睇緊我呢個嘅錄影嘅時候咧，都相當之感謝。證明大家都非常之、非常之、非常之支持我哋頻道同埋呢個節目啦。咁同埋喺今年啦，即係我諗10點半美股開工 run 咗1年多少少嘅時間嘅時候。都有收到大家唔同嘅意見啦吓，咁所以我哋都有一啲嘅輕微嘅調整啦，咁都希望2026年嗰陣時就係做得越嚟越好啦，亦都多謝我哋嘅廣告客戶啦吓。係啦，咁因為的而且確嘅嚟到年尾咧，都比較多嘅觀眾朋友啦，都比較多我自己身邊嘅朋友啊，身邊嘅人都係啦吓，都係咁問我啲高息嘅產品咁樣，咁大家都自己可以去留意下啦。咁今日咧就即係錄影嘅時間啦，當然就係美股就未開啦吓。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嗰個期貨嘅表現就唔係即係冇咩特別咯。咁啊，而家就係跌緊嘅，三大指數喺而家呢一刻，我錄影嘅時間係夜晚8點幾啦吓，咁上下。咁其實都出咗個 Fed Minutes 啦，聯儲局嘅會議記錄。咁但係其實都冇乜太大嘅特別啊。佢哋都喺減息呢個嘅步伐咧，即係出年都仍然都覺得係會繼續減嘅。咁但係咧嗰個大環境上啦吓，咦比較多嘅委員其實係注重翻嗰個通脹個環境啦吓，出年會唔會係會進一步回升咧？咁呢個都值得我哋關注。咁但係我覺得係就算嗰個通脹反彈啦吓，咁可喜可賀，其實咧個市甚至利率期貨唔係 price in 得太多減息嘅次數嚇，咁去到而家即係呢幾個月啦，呢段嘅時間啦嚇，仍然都係預期出年啦，只係減2次息嘅啫。咁當然啦，即係出年究竟仲有邊啲嘅主題咧？我覺得即係喺呢個月啦，都同唔同嘅嘉賓啦嚇做美股攻略都做咗2026年嘅前瞻嘅時候咧，其實科技股亦都仍然係一個大嘅主題嚟嘅。但係大家個倉啊，仲會唔會係有咁多咧嚇？咁當然一個就係風險承受能力，但係我覺得喺承受呢個高增長嘅股份啦、板塊咧，其實經過啦第四季度嗰個殺估值啦嚇，都越嚟咧越注重，而且啲資金越嚟越拍向啲咧財務報表啦嚇，佢哋本身嗰個財務嘅實力啦比較健康啲嘅。咁而喺呢一段嘅時間啦，放假期間啦嚇，其實我都有少少嘅感受啦。但係講感受之前咧，都同大家去 go through 下啦嚇，year to date 美股個表現係點樣？因為環球嚟講咧，跑輸好多嘅。同大家講下2025年啦，環球嗰個嘅股市咧做得最好，其實係韓股。韓國綜合指數咧累積係升咗75%喎，即係呢個即係全世界其實都包括埋以色列，所以喺全世界股指嚟講咧係做得最好嘅一個嘅地方啦吓。佢呢個累積升幅升咗75.6%咧，係創咗1999年以嚟最大嘅年度升幅嘅。咁之後如果係主要經濟體，即係唔使睇以色列啩？喂，其實咧創業板指數 A 股嘅創業板指數啦吓，就排第3喎，股指嚟講喺全球啲股票指數啊，累積升咗咧49.5%。咁當然啦，因為都係一堆無論係硬件啦，定係軟件啊、科技啊、AI 啊、機械人啊，乜嘢都係咁樣炒上嚟。咁尤其是直情最近多比較
都比較多 IPO 嘛嚇，而家仲吹緊大陸嗰隻RAM 啊，即係呢個記憶體大廠啦，又唔記得咗個人名添，長鑫啊，長全鑫啊，咁嚟緊都會上市嘅。咁所以我係啊，即係都好 hit 下，即係個市場應該都好興奮下嘅。跟住咧就輪到有即係創業板之後啦嚇，都係哇墨西哥都唔差，墨西哥 MXX 指數都升咗3成喎嚇，1、2、3、4、5、6、7、8。第8位就係深證成指啦，升咗29%啦嚇。第9位咧就係恒指啦，咁啊升咗27%。緊隨其後恒指咧就係日經225指數升咗26%。台灣加權指數咧亦都緊隨住日經225指數啦嚇，升咗24%。當經即係打後嗰啲就有德國啊、英國啊。咁先去到 Nasdaq 咯，咁啊納斯達克指數咧累積係升咗21%嘅，然後標普啦，標普就累積就升咗17%啦嚇，個 Dow 啦升咗13%啦，咁呢3隻指數即係美股啦嚇，都係連續第3年上升，咁所以好多人個疑問就係哇，升咗3年，出年點呢嚇？呢個亦都係我想講嘅一個呢段放假期間嘅感受啦，即係當然就大家都非常之即係關注翻咁嗰個嘅經濟環境，然之後喺嗰個通脹嘅回升之下咧其實我覺得係睇一個嘅預期，即係你而家個市場其實個預期咧，你話就算去到呢個年尾，其實個標指都新高嘅位置，咁你係過完個聖誕假期之後，佢真係有個Santa Wally 啊嘛，咁真係聖誕娃咗啦，咁而家咧就即係唞下咯嚇，咁所以出年其實我又個感受係咧都聽得比較多，就係覺得出年 Max 7都係冇運行噶啦。咁但係我覺得你睇即係當然啦，即係如果係去估算嗰個嘅增幅咧，咁估算嘅增幅即係我從來都唔會 time the market，同埋我做呢行都從來都唔會 time the market。咁同埋淨係專注於自己model 咗，即做完功課啦，計數啦，model 完之後啦嚟緊嗰個仲有幾大個增長，然之後同嗰個市場預期落差，嗰個 alpha 可以有幾大咯？呢個就係我比較着重嘅嘢嚇。咁我覺得出年我仍然都係 Max 7咧，就係想係追逐嗰個嘅預期落差。呢個其一，其他嘢其實都係玩一個嘅預期落差咁樣。跟住第二個感受咧，就係我唔明白點解，即係點解例如 Google、Nvidia 咁樣啦，即係 GPU、TPU 咁樣啦，又或者係光學啊、銅啊，咁又或者係而家講到 DRAM 啊、SRAM 啊，DRAM 即係動態嘅記憶體啦，咁SRAM 即係靜態嘅記憶體啦嚇咁樣。咁點解會又有 SRAM 走咗出嚟咧？咁因為就係Nvidia 最新嗰單嘅又唔係正確啲嚟講，又唔係並購嘅，佢係好聰明啦，避免好似上一次 Mellanox 咁會有嗰啲國家秋後算賬啦，咁又避免即係有一個嘅反壟斷嘅調查，證明佢都好想要，同埋都志在必得，就係用咗係咯200億咁就去買人才同埋買呢個嘅 IP 嘅授權咁樣，咁所以就即係佢買Groq 嗰間嘅LPU 嗰個 Language Processing Unit 呢張嘅晶片，因為佢係用一個 SRAM 啦SRAM 就係嗰個容量就細啲嘅，得200幾 MB 嘅啫，咁即係
即係細過呢個 DRAM，你冇話 HBM 啦，細過 DRAM 好多啦嚇。咁但係因為佢靜態嘅意思就係一插電嗰啲嘅資料就會永遠都會儲存喺度，除非你冇電就會冇晒啦嚇。咁就佢係細咧，所以就可以係內置喺嗰個晶片入面啊嚇。咁詳情就我喺個 social media 都講咗。咁太 technical 就未必喺度講，因為都有啲觀眾啦都留言反映翻話俾我聽，就話太深啦、太難啦，即係啦。咁都希望就用一啲嘅例子啊嚟到去深入淺出同大家去解釋下啦。咁我就係講翻嗰樣嘢先，我唔明白點解係有你冇我咯，即係點解唔可以共存咧？雖然我知道即係而家都即係 AI 嚟到兩年幾啦，咁去到一個汰弱留強嘅階段啦，但係個汰弱留強呢件其實我成日用 smartphone 做個例子，你最後都係即係如果以作業系統嘅話，咁都有兩間，即係 iOS 同埋 Android，咁 AI 其實都係。然之後，而家無論 ChatGPT 定係呢個 Gemini，佢哋都係制定緊自己個遊戲規則，即係制定自己成為嚟緊嘅作業系統。咁其他嗰啲嘅公司啊，咁就去用佢哋呢個嘅標準。NVIDIA 買咁多嘢，最近佢都好多嘅併購動作，佢都係制定緊自己嘅標準。咁尤其是其實今年年尾啦，咁呢個聖誕假其實一啲都唔得閒啦嚇。雖然我都真係好認真放咗個假，丟低咗幾日，所以我都用咗呢2-3日嘅時間嚟到去好努力追翻嗰個進度去做功課啦，睇咗好多 podcast 嘅片啦咁樣。咁所以係咯，我見第二樣嘢就係。大家就會覺得NVIDIA 都冇運行啦嚇，咁當然大家都會覺得我 bias 啦。但係而家從即係佢嘅佈局由2020年嘅 Mellus 收購之後就有 Networking 啦。其實大家打開佢唔知點解係咪唔中意睇定點呢？打開個聽 K 啊、聽 Q 啊。都見到佢入面係有 networking 嗰條數，即係佢嗰個 data centre 入面就分咗兩 part，一 part 就係 compute 啦，即係 compute 係嗰啲 GPU 啊，networking 就係佢啲網絡連結嗰啲嘅產品啦嚇，例如係 switch 啊，同埋我想講，我最近睇一啲片，我想講咧就係 NVIDIA 佢嘅 networking 咧係有 Ethernet 㗎，唔係淨係得 InfiniBand。咁因為佢最初係即係想自己啦嚇，即係霸道咁樣去制定一個嘅標準啦。但係咁佢就嗰陣時就整咗個 InfiniBand。咁因為 Mellus 嗰陣時係強項，佢買 Mellus 就係要強化自己 networking 呢方面嘅不足，而佢知道嚟緊個數據中心行 scale up 啊、scale out 啊等等，其實呢啲都係要用到 networking 嘅產品嘅時候，咁呢樣嘢佢就即係有呢個嘅。軟件啦，有呢個前瞻啦嚇。咁後來即係同Microsoft 佢都有用 InfiniBand 嘅。咁但係你新起嗰啲，咁佢就可以即係由零打造，咁我咪可以用 InfiniBand 咯。但係我本身如果係舊有嗰啲嘅數據中心去升級嘅時候，我本身用 Infinite 嘅喎，即係你個全部即係改裝晒嘅話，咁個成本好大，咁佢啲客就扭計啦。咁所以後來咧，其實 NVIDIA 佢係有出到咧 Infinite 嗰個越太網絡啊嘅呢個嘅格式啦，嗰啲嘅 networking 嘅產品就係呢個 Spectrum X 系列啦，SPECTRUM-X 呢個嘅系列啦。咁所以其實Ethernet 唔係全部嘅 networking 生意都係俾 Broadcom 噶咯，係啊，所以呢度都要留意翻啦。咁 Broadcom 始終佢嘅最大嘅客仔就係 Google 啦嚇，咁所以我成日都話 Google、Broadcom 同埋 CLS 都係命運共同體嚟㗎啦。咁呢個係冇錯嘅，都繼續啦。2026年都係咁樣㗎啦，即係只要Google 啦嚇，繼續咧都係加大 capex 嘅話啦，或者繼續都係個 capex 啦嚇。咁Broadcom 啦，同埋呢個 CLS 啦，都係有運行嘅。咁所以2026啦，
Q1 就好唔得閒，因為 Q1 嗰份嘅即係業績期就非常之緊要啦。就係琴日同阿 James 傾過，就係 buy side 都已經唔等啦，即係已經買翻啦嚇。咁所以睇埋其他機構嘅投資者或者係其他啲 hedge fund 咧，都或者我睇埋其他 VC 啦嚇，都睇緊 Q1 應該係佢。唔係 VC 就唔使睇嘅，即係 VC 就即係一早已同嗰啲嘅公司聯絡咗啦嚇。咁就即係可能都睇緊就係佢哋即係 Q1 嘅業績，其實就係講翻 Q4 嘅業績，然之後做一個2026年嘅 forecast 噶嘛。2026年 forecast，然之後佢哋會俾個 capex 嗰個嘅預測嘅數字噶嘛。究竟出到嚟數字係點樣啦？咁我對呢樣嘢都唔係太擔心嘅。但係嗰個嘅做法咧，就係有唔同嘅。過去嗰2年咧，的而且確就係追逐一個嘅U 啦，即係嗰啲晶片嘅數量啦。但係嚟到2026年咧，我自己嘅睇法就係，無論晶片啦，同埋無論呢個 networking 嘅產品啦，都係追求 quality，就唔係 quantity 啦。意思即係升級。嗱，數據中心都仲起緊啦，但係個 planning 應該都大致上都係咁噶啦，即係已經 plan 咗嗰啲都繼續起啊。咁但係嚟緊嘅 capex 都係會應該都會擺喺自己舊有嗰啲，然之後點樣去升級法。咁無論係晶片啦，咁其實而家都仲用緊 A 啊，同埋 H 系列嗰啲啊，咁呢啲都會升級噶啦嚇。咁然之後 networking 嗰啲，而家最而家 capacity 嗰個最大咧就係800G噶啦，已經係咁啊，升級去到 1.6T 啦，1.6T 已經講緊係出年下半年嘅事嘅啫嚇。所以因為出年下半年 1.6T， 我就見咧哇，其實無論我覺得反而而家 X 係理性咗嚇，無論香港啦定係台灣嘅媒體啦嚇，都好一窩蜂咁樣去吹捧呢個光學啦，嚟到去話取代銅啊，銅線已死了咁樣嚇。咁但係我嘅睇法唔係咁樣嘅。首先第二樣嘢咧就係光咧呢度咧都仲有個技術問題，同埋咧就係佢哋啲 sampling 咧都出年上半年啦，應該年頭嗰陣時就開始交，咁都仲要經過一輪嘅測試再去微調啦嚇，先至去適用咁樣。1.6T 咧其實咧銅線啦，即係我成日講嘅 AEC 線啦嚇，已經係 sample 緊。嗱，800G已經出晒貨啦，成啦嚇，咁但係 1.6T 咧已經係 sample 緊。你話嚇1.5唔係喎，1.6T 我聽人講話銅線完全係負荷唔到嘅喎，咁樣。唉，咁不如一嚟就講呢單嘢先。等等啊，所以你會見到咧，最近咧嗱，我都中意 LITE 啊嚇，即係我之前係暗示啦，因為我都要。即係對得住我之前俾錢睇 seminar 嘅朋友啦，同埋都即係呢個係咪呢個 weekend 係呢個 weekend 禮拜日啦，都Casper 嗰個教學班嗰度都有個聚會，嗰度我哋都會兩個都會分享翻自己嗰個2026年個 forecast 啦嚇，咁我都要對得住佢哋即係付費。咁所以付費就係即係會率先會了解到我哋嗰個嘅睇法咁樣啦嚇，咁所以我就一直都冇講到 LITE 嘅呢個名，但係其實我係即係喺嗰啲嘅場合度已經講咗，咁同埋我覺得光學嚟緊都係要睇，但係唔係而家攞晒啲錢落去光學嗰度咯，OK？咁即係我睇LITE 先。我自己係中意 LITE 咧，我會喺我喺新聞度會講得詳細啲啦，我喺嚟緊嘅聚會都講得詳細啲啦。咁但係我呢度就好輕描淡寫咁樣講，就係點解我會係 LITE 好勁啦嚇，多過隻COHR 咧，就係因為佢哋用嗰個嘅
即係光學啦，即係如果有讀 physics 嗰啲，都係一個光嘅折射，然之後嚟到去傳送一個嘅資料咁樣啦吓。我會 buy LITE 嗰個技術多啲嘅，即係佢嘅技術就係嗰條線入面就係、即係佢係行一個 single node 啦。咁啊，然之後入面就有好多塊嗰啲嘅鏡面，咁透過鏡面嘅折射嚟到去傳送一個嘅資料。咁但係 COHR 咁佢就係用一個 liquid crystal 啦。咁 liquid crystal 啦，大家即係知都有啲 wave 啊波浪。咁呢度啲當你有 wave 嘅時候，其實嗰個穩定性都會有影響嘅。嗱，我講到點到即止，我喺即係 seminar 有講多啲佢哋嘅應用嘅狀況，同埋佢哋嘅業績嘅表現，即係拆咗啲數，同埋邊啲係佢哋嘅客戶咁樣嚇。咁但係你話哦，係咪捨棄 Credo？嗱，Credo 就都講咗睇好成年啦嚇，咁係咪完全捨棄佢咧？唔係，銅線係未死嘅。OK，你見即係 AEC 線其實 Marvell 都有，不過龍頭咧就係 Credo 嚇。去到1.6T 咧。即係人哋嗰啲線咧，唔係一條線跟住嚟到去下一個資料嘅傳送，佢係一束嘅。咁隨住你每一條線啦，咁你可以係224，又或者係仲係用緊128咁樣嚇。即係總之你224嘅話，咁你咪224即係幾多咧？除翻先，224係咪應該8條？係啊，大約8條。224G 咧，即係一條線224G 咧，咁呢個其實 Credo 嗰度已經係撥緊啲 capacity 做呢樣嘢，咁即係8條嘅線咧就已經可以係去滿足到 1.6T 呢個嘅速度嘅，咁所以其實 1.6T 係做到㗎嚇，而 3.2T 就係有個難度。不過聽我講埋先嚇，點解都仲堅持 1.6T 都仲係用呢個銅線呢？就係因為喺 scale up 嗰個嘅階段啦，scale up 即係我講咗好多次啦，就喺嗰個嘅伺服器，然之後佢好多個 tray，然之後每一個 tray 都要一啲嘅線嚟到去做一個嘅連接咁樣啦，因為佢嘅需要嘅線啦係比較短啦，短途啲啦嚇，3米內咁樣。所以其實銅線咧，即係唔係得 Credo 自己講啦，即係無論係黃方定係另外係其他專家，即係 SemiAnalyst 嗰邊都係有一啲嘅調研嘅報告都係啦。銅線咧係穩定過光嘅，咁因為光一來貴啦，二來就係未穩定啦。頭先我都講咗好多唔同嘅，即係其中一個係折射嘅原理嘅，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原理嘅技術嘅。咁所以咧，喺追求穩定性又平又可以做到呢種嘅速度咧，咁所以都仍然係用個 AEC 線，同埋 AEC 線咧唔係就咁銅線，唔係就咁好似我哋喺屋企拆開嗰啲銅線咁樣嘅，佢嘅線嘅兩邊咧都有個叫做SEDAS 呢個咧類似係一個嘅即係 SERDE S 咁樣。呢個咧係類似一個你當係翻譯器啦嚇，因為你本身 GPU 又好 TPU 都好，因為佢哋去運算嗰啲資料咧係用電噶嘛，咁但係跟住你資料嘅時候，跟住AEC 線嗰度你都係透過電，因為佢係 AEC，E 係 stand for electric 咁樣啦嚇，active electric cables 啦，咁都係電嘅。咁咧，但係佢都有個 SerDes 咧，就係去幫佢排整得好啲，然之後令到嗰啲資料傳送就，你哋即係有個秩序，因為你冇秩序嘅時候就會變得唔穩定啦，出意外啦，而且亦都會減慢咗個速度啦。咁所以就要有呢個翻譯器啦。咁呢個亦都係 Credo 嘅專利咯。咁你其他即係 Marvell 啊、成啊，其實都係要俾個專利費俾佢嘅。
其二啦，就算去到光學啦嚇，其實而家都有限一小部分噶啦，但係呢度都係有 Credo 份，因為 Credo 佢係有呢個 DSP 嘅，DSP 就係一個晶片掣咧，就喺你個線，即係光學線嘅兩端個晶片掣嗰度啦嚇，咁佢係做呢方面嘅業務，但係佢就唔甘心啊，即係因為佢自己都心知肚明，就係去到3.2T 啦，甚至其實而家已經要去進行比較多嘅 scale out 啦嚇，同埋scale across 啦，scale out 啦，咁所以咧佢都要做另一種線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個市場好似冇理或者冇人講佢係有 ALC 線啦。呢個係 Active LED cable 嚇，咁就係利用 LED 呢個嘅原理啦，嚟到去取代個銅線，咁去行一個嘅 scale out。scale out 就係伺服器與伺服器之間嗰個連接，因為你個數據中心個 space 都可以係個距離係超過10米嘅嚇，咁都用唔到呢個 AEC 線啦嚇，咁所以咧，咁出年就年頭啦嚇，咁開始做一啲 sampling 啦。係啦，咁而 Credo 嘅好處就係佢5間嘅 hyperscaler 本身都係佢 AEC 線嘅客戶，咁點樣去令佢5間 hyperscaler 嘅客戶亦都去用埋呢個 ALC 線咧？咁就係透過而家即係出年年頭啦，就係做嗰個 sampling 嘅時候啦嚇，嚟到去睇下個結果出到嚟係點樣。咁除咗就係 AFC 線啦嚇，咁都有其他嘅技術咧，出年咧，我覺得都係值得期待嘅 Credo。咁呢度我喺新聞度講咗啦，咁而且我嚟緊個聚會咧嚇，亦都會去分享啊。但係純粹係覺得點解咁得意嘅？覺得好似講到以後都唔使再用呢個嘅銅線啊咁樣。咁起碼即係唔好講以後咁遠啦嚇，起碼短期呢2年咧都仍然係用到銅線，而且 Credo 出年條數咧，我相信都相當之精彩嘅。咁但係即係而家啦嚇，佢就行一個嘅上落，咁其實係高位行一個上落咯。其實個 market 都未懂得啊，我都夠膽咁講嚇，咁所以都仲要摸清楚咁樣。咁所以係咯，我相信即係 Credo 就值得擁有嘅，去到2026年嘅時候嚇。好啦，咁另一個就係咯，點解有 Google 就冇 Nvidia 嘅咧？咁同埋有 Google 就係冇呢個 OpenAI。咁我自己都相當之中意 Google 呢間公司啦。但係 Google 呢間公司咧，呢一刻嘅逆襲，即係呢一刻嘅重新變成一個嘅焦點啦嚇。我覺得唔係 Pichai 嘅功勞，坦白講。即係唔係佢而家呢個 CEO 嘅功勞，前人種樹啦，就係 TPU 嗰個團隊啦嚇，咁所以 TPU 團隊咧就要提到呢個 Nvidia 最新收購 Groq 嘅 founder 啦 Jonathan Rose 啦嚇，咁佢就係即係有呢個 TPU 之父之稱啦嚇。點解？因為佢以前就喺 Alphabet 喺 Google 嗰度啦嚇，嗰個廣告嘅部門咧，佢係做一個嘅軟件工程師咁，都係研究啲軟件啦嚇，點樣提升翻。我唔知係軟件即係邊一 part，即係未必係真係一個廣告嘅推薦系統，但係點樣喺即係 enhance 到嗰個廣告業務嘅業績啦嚇，嗰度都有個作用嘅。咁咧佢哋嗰陣時好得意嘅，就係 Google 入面有個文化啦嚇，我都係聽佢啲訪問聽翻嚟嘅啫，我又唔係入面做鬼知咩。有個文化咧就係即係你有熱誠嘅，你就可以用你翻工嘅時間20% 入面嘅時間咧，嚟到去研究你喜愛嘅嘢。咁其實呢個文化 pretty good，就係會鼓勵到啲員工，首先係可以發揮佢哋嘅所長啦，然之後發揮到佢哋嘅興趣啦。其實佢哋嘅興趣出到嚟之後咧，可能係對間公司係有好大嘅幫助或者好大嘅裨益噶嘛。嗱，今次就係啦。嗱，首先就係本身 Google 咧喺13年嗰陣時啦，都已經係想去研究一個 deep learning 嘅 model，即係一個 AI 嘅 model，咁去行一個深度嘅學習嘅模式咁樣啦嚇。咁但係嗰陣時
即係 GPU 仲未咁勁啊嘛嚇，咁嗰陣時嘅數據中心啦，都仍然係 CPU 做一個主角啦，運算嘅主角啦。咁但係如果用 CPU 嚟到去配合佢哋嚟緊個 deep learning model 嘅研發嘅時候咧，哇，個成本係可以 double 嘅嚇。我嗰陣時聽佢哋嗰啲嘅聽嗰啲 podcast 同埋睇嗰啲論文有講啦。咁所以與此同時咧，即刻就開始一個 TPU 嘅研究方案，即係講先硬件先啦。咁後來就出咗個名叫 TPU 咁樣啦嚇。咁就係 Jonathan Ross 啦，同埋其他有幾個人啦嚇，為首帶領住呢個嘅研究嘅團隊咁研究呢個 TPU 啦嚇。咁最後得咗啦，咁得咗之後咧，佢又好得意啦，就同 TPU 研究團隊入面，即係佢嗰啲嘅夥伴啊嚇，出生入死嘅兄弟啦嚇，一齊就劈炮，然之後出嚟咧就自立門戶，所以其實係最核心，即係 TPU 入面最核心嗰幾個就出咗嚟搞咗個 Grok。所以點解 Grok 嗰陣時就係咁，即係眾人有咁大期望，就係咁解啊？你會唔會可以複製到 TPU 嗰個成功嘅故事咁樣咧？咁但係佢哋有個唔同嘅理念，即係嗰陣時就安咗好多個名啦，其中一個就係話 Nvidia Killer 咁樣啦嚇，就覺得哇，你第時整一隻晶片出到嚟 LPU 嚇，咁可以即係削弱呢個 GPU 嘅護城河啦，可以即係搶佢啲嘅 market share 咁樣啦。咁好得意，即係我都係呢兩日就即係因為呢單 deal 啦，咁重新去 study 翻 Jonathan Ross 呢個人，同埋聽翻佢起碼今年啦，咁太遠嗰啲唔聽啦，咁起碼今年同埋集中咗喺今年下半年咧，佢嗰啲嘅 podcast，甚至係佢有出席之前沙特咧，因為沙特同美國係有呢個半導體啊 AI 方面嘅合作噶嘛。咁之前沙特啦，咁同美國一齊合作，咪喺華盛頓嗰度搞咗個投資嘅論壇嘅。咁 Jonathan Gross 咧都係其中一個座上客，即係佢都係一個 guest speaker 嚟嘅。然之後咧，即係當時即係咧，即係一定作為主持人，一定會問佢你究竟會點樣揮低呢個嘅Nvidia 咁樣咧？佢講咗一樣嘢，令到我就諗咗一啲嘢啦嚇，就係佢講啊，我做乜要競爭咧？即係佢話做咩要同 Nvidia 競爭咧？即係大家都知道 Nvidia 即係都已經係有咁多年去默默耕耘得出嚟嘅成果，佢嘅護城河相當之高。嗱，佢 Jonathan Ross 成係佢自己話覺得 Nvidia 喺嚟緊5年之內，嗱呢個佢喺個論壇嗰度講，佢個論壇喺今年嘅啫嚇，佢話未來5年之內 Nvidia 如果個市值去到10萬億嘅話，佢一啲都唔意外嚇。呢個其實我即係佢講咗好多 list 咗好多唔同嘅原因啦，咁我都喺 Facebook 度都有講到啦，唔多喺度沉氣講啦。呢個亦都我認為咧。Google 出身嘅佢，最後又唔係最後嘅，可能之後再跳槽嘅。但係而家呢刻咧，佢就揀咗 Nvidia 作為佢一個可以大顯身手嘅公司，就係佢就睇中 Nvidia，哇嚟緊都仍然好大嘅增長空間，而且都有好多嘅資源可以俾佢嚟到發展啦。咁佢講咗一樣嘢就係，即係點解要競爭？點解同佢競爭先？佢話競爭其實咪就係複製緊人哋做嘅嘢啫嘛。哇！呢樣嘢大家諗起啲咩啊？卷咯，嗰啲卷嗰啲公司咧，內卷嗰啲公司啦，即係呢個係大陸公司嗰啲說話啦，即係呢嗰種。頂爛市啊！嗱，呢個係惡意競爭嚟嘅。當然，其實我哋都可以善意嘅競爭嘅，咁就係有競爭先有進步。咁呢個係善意競爭啦嚇。咁但係你啲惡意嘅競爭啊、頂爛市啊呢啲，你咪就係 copy，係咁 copy 人哋嗰種做得好好嘅經營模式啫嘛。然之後你就係咁自己做咯，結果就越 copy 就越多，越 copy 就越多，然之後咪即係頂爛咗個市咯。咁當然呢個都你可以話同個護城河有關咁樣啦。咁佢咧就話佢向來做嘢，佢話就算以前佢研發 TPU 都好，佢都係
想解決問題嘅啫。嗱，嗰陣時 TPU 就好明顯啦，就係想解決點樣可以用即係唔好咁高嘅成本，我又可以研發到自己即有自己嘅硬件，然之後研發到個 deep learning model 咧，就出咗 TPU 咁樣。咁佢今次咧就話，我想解決啲咩問題咧？就係佢話佢好中意用 ChatGPT。因為佢話佢做研究嗰陣時，佢都會用 ChatGPT，但係用 ChatGPT 嘅問題咧，佢發現到咧就係有個 latency 啦，即係要等，哇！我真係唔等得，你即等嘅時候咁拖慢個進度。咁其實我哋作為消費者都係噶，即係你用嗰個 app，如果你要等好耐，佢先至出到個結果，或者係出到你想要嘅嘢俾你，或者你先玩到嘅時候，或者係啦，你就算唔問嘢嘅，你去叫佢幫你 P 張圖咁樣，你等好耐嘅咁樣，咁你都唔會啦，你都即刻喂 delete 咗佢啦，用其他唔好過咁樣。咁所以佢就話我設計 LPU 就係要解決嘅呢個問題。但係而家 Nvidia 去即係買咗呢班人啦，呢班嘅即係買咗 Jonathan Ross，我覺得呢個就係咯，market 係低估咗呢樣嘢，係啦。我見 X 上面係比較多比較樂觀嘅，但係香港同埋台灣就係咯，Jonathan 起碼香港就即係 Jonathan Ross 嘅話都唔係省油的燈嚟嘅喎，即係如果係你睇好 Google 或者你睇好 TPU 嘅話，唔好忽略 Jonathan Ross 呢個人。佢而家加入 Nvidia 就係做呢個嘅軟件架構總監啦嚇。咁所以由佢嘅 podcast 或者訪問或者 sharing 嗰啲嘅內容，加上佢而家個 post 係比較專注嘅 software，我都好有理由相信 Nvidia。嗱，佢自己有 GPU 啦，咁佢之前買咗 Mellanox 係加強個 networking 啦，咁啊再即係喺一個月左右之前啦嚇，咁佢又買咗兩間嘅公司啦嚇嚟到去增強啦嗰個GPU 或者係 model 嗰個 AI utilization 嗰個嘅交通督導員啦。即係點樣去安排嗰啲算力會比較好啲，因為其實而家普遍 GPU 嗰個 utilization 都係40%至50%嘅啫，唔係 fully 去 utilize 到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可以 fully utilize 到，就係Nvidia 新買咗嗰兩間嘅公司啦嚇。咁其實，咦，澳洲已經踏入咗2026年啦。如果有澳洲嘅觀眾朋友同你講聲 Happy New Year 先。紐西蘭已經入咗2026年啦嚇，如果有紐西蘭嘅朋友，我哋都要講聲 Happy New Year 先。咁所以而家啦，去到而家呢部棋，佢就係從另一個，而家就諗緊佢會唔會係嚟緊有張新嘅卡咧？嗱，出年有張專係 for 推論嘅卡啦，GPU 就係 for 呢個訓練嘅啫。咁即係而家嘅 Blackwell 啦，同埋出年都會出嘅 Rubin 啦嚇，或者 Rubin Ultra 啦，都會係呢個訓練嘅啫。咁但係出年都會出一張叫做 Rubin CPX 咧，因為佢加大咗嗰個嘅 RAM 去行一個 GDDR 啦嚇，極大嗰個容量嘅空間啦嚇。咁呢個就係 for 推論啦。咁佢請 Jonathan Ross 亦都係 for 推論呢一 part，所以黃芬係知道自己 GPU 係推論呢一 part 係會弱啲，因為又唔係話弱嘅，你可以用唔到，但係唔使即係個弱嗰 part 就係 GPU 係唔夠 RAM 啊嘛，所以佢就用 HBM。但係其實嗰種記憶體嘅容量又唔需要去到 HBM 咁 advanced 咁貴嚇，咁所以就可以用其他嘅方法。而家有 GDDR 啦，一個硬件上面嘅輔助啦，另一即係個記憶體上面嘅輔助啦，軟件上面點樣都可以輔助到咧，去加強。enhance 佢嗰個去 run inferencing 嗰種嘅能力咧，然之後佢會即係令到其他 ASIC 晶片咧越嚟越遠啊，拉個距離嚇。咁所以其實呢一步棋係行得非常之高招，而我覺得個市場都低估咗，而話佢可能出年個。即係可能嚟緊個 growth 嚇都會冇得睇頭噶啦咁樣，咁我就唔係太 buy 嘅。咁一來其實出年嘅一個嘅增長嘅引擎，我覺得要密切係留意住 networking。
NVIDIA networking 嗰一 part 啦嚇，咁我都講咗一段嘅時間啦。OK，咁我會 CLS 多過 AVGO 咯，咁我都講過好多次啦，AVGO 好雜啦嚇，咁而且 ASIC 即係 AVGO 佢哋想去即係個市場俾好大期望 ASIC 啊嘛，咁所以其實Hock Tan 佢嗰句説話話個市場都俾好大嘅期望，就係喺佢哋個晶片度。其實佢唔係話 overall 成個晶片市場，佢係話佢嘅 ASIC 嘅市場。諗下其實 Google 嗰個嘅 ASIC，Google 嘅 TPU 啦，個前期啊最複雜或者係最勁嗰種嘅設計係佢哋自己 Google 嘅團隊。咁佢點解揀 Broadcom 就係即係幫佢做啲後期嘅工作啦 ，ASIC 嗰度，咁同埋佢睇中 Broadcom 嗰個 networking 嗰方面嘅業務啊。咁所以我就不如就揾一個即係 CIS 啦嚇，比較專注啲嘅，即係佢嗰個 revenue share 比較專注啲喺呢啲嘅業務嗰度啦，而且都越嚟越多嘅客人啦，都除 Google 係大客啦嚇，但係都越嚟越多其他客人嚟到去用佢啦嘅時候咧嘅話咧，因為 Switch 嚟講咧，即係個 networking 啦嚇，咁其實就 Switch 啦嚇，即係因為 Broadcom 就係做入面個 Switch 嘅 chip 啦。咁 Switch 嚟講咧，咁CLS 啦喺暫時喺800G啦，咁1.6T 出年嘅事未知啊嘛。800G嗰個 market share 咧係多過 ANET 嗰啲嘅，係啊。Cisco 更加唔使講啦。好啦，咁呢個係我覺得都係咯，呢個市場嘅落差，我覺得出年都會幾過癮。一個 Credo 啦，同埋一個 NVIDIA 一個市場嘅落差啦。AYTE 我覺得要小心少少啦嚇，有啲似，因為 Credo 係我舊年年尾咧就 sell 俾我老細嘅其中一隻嘅 name 啦。咁 AYT 有啲似我嗰陣時嘅感覺咯，就係我 sell 嗰陣時，同埋我係咯嗰陣時啱啱開始去搞嘅時候，就已經去到個高位，跟住就跌得比較多咁樣落嚟。當然嗰陣時嘅 Mac 好影響啦嚇，再加上即係今年年頭都有個 DeepSeek 嘅效應啦嚇咁樣。咁唔排除其實咧，去到出年年頭嗰陣時咧，可能咧即係 LIT 都會咁嘅情況嘅，因為升得太多，同埋個市場期望都好高，但係其實佢嗰啲單係未咁快，即係佢啱啱嗰啲嘅業績出到嚟咧，係見到有單，但係個 growth rate 咧未必係追得上佢而家嘅呢一個嘅 P 啊，即係 PE 啊嘛，即係嗰個 P 嗰個嘅股價嘅升幅啊，咁所以有機會如果Q1 真係有個調整嘅時候咧，佢係有機會調整得比較多啲嘅，而之前唔係升咁多嗰啲就會調得少啲啦嚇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市場嘅落差。我好中意佢，但係都要去管理翻嗰個嘅市場嘅預期。咁呢個第三樣嘢啦。另外，所以即係forecast 個講少少啦，但係詳細嗰啲就真係唔好意思，真係 seminar 同埋喺我知我成日咁講嘅話，你哋會鬧我就話即係要俾錢先講咁樣。咁之後都會即係之後，如果大家有睇我點樣去追蹤嗰啲上市公司嗰啲嘅 earnings call 嘅時候，就知道我係即係會 buy 邊啲嘅公司咁樣啦。或者第三個落差就係大家就會即係覺得要喺其他板塊嗰度去取代呢個 Mac 7咯，我覺得又唔使嘅。Even Apple 我覺得都唔使嘅嚇，Mac 7都係一個 Mac 7。咁Meta 啦，Meta 最新嗰單嘅 deal 啦，Meta 最新嗰單嘅 deal，我又覺得係加強即算啦，即係嗰間公司其實已經係玩咗出海，即係佢已經喺新加坡，當然佢喺中國班底，但係佢已經係新加坡嘅名義啦嚇。咁
咁然之後 Meta 去買嘅咧，佢係想加強自己嗰個 AI agent 呢方面，其實佢比較弱啲，同埋唔係淨係內部去用咯。佢今次買呢樣因為其實佢自己嗰啲 model 啦喺自己個內部去用咧，其實夠啊。但係喺嚟緊，即係我哋話點樣去加強翻自己個 ecosystem 啦，喺個 AI 應用嗰度啦，即係出年係一個 AI 應用嘅一個嘅比較大嘅落地啦，或者係比較大嘅一個嘅時期啦嘅時候，例如喺 Meta 佢嗰副嘅眼鏡 Ray-Ban 又好，或者係有埋嗰個手環去控制，好似咁控制嗰個 mouse cursor 嗰個 Orin 啦，係咪 Orin 好似咁串。等等啊，喂，我 post 埋少少嘢得啦，出去咯，等等俾你，我5分鐘，等等俾你，拜拜。翻嚟，我講邊啊？係啦，Meta 嗰度係佢個買翻嚟嗰個嘅 model 啦吓，就係一個 AI agent，就亦都係加強佢其中一個，例如係眼鏡嗰方面嘅應用啦。因為佢朱克伯格擺即係 physical AI 啦，咁因為車啊同埋人形機械人都係 Tesla 嗰邊啦。咁人形機械人同埋車其實 Nvidia 都有，不過佢係做嗰個大腦啦嚇，即係晶片嗰 part 啦。咁 Meta 咧佢就好專注喺 physical AI 入面嗰個眼鏡嗰 part。咁所以我就覺得佢買嗰間 Manus 係啦，Manus AI 就係加強佢嘅 physical AI，即係 AI agent plus 呢個 physical AI 嘅呢一 part。咁但係呢個都需要啲時間啦嚇。咁喺現階段，咁佢廣告嗰度冇問題嘅，同埋佢廣告點樣，即係佢個 SAM 系列啊嘛，SAM 啊嘛，即係佢有多咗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去加強翻佢嗰啲廣告客戶啦嚇，可以自己製作嗰啲嘅廣告啦，落去佢哋嗰個嘅平台去用嘅時候咧，然之後就即係你方便咗去製作廣告嘛，咁我咪可以即係落翻喺你自己嘅平台度啦。咁呢方面都係有用嘅嗱，所以 Meta 我覺得都係其中一個預期落差係啊。好啦，咁啊，其他嗰啲嘅最後咧，想講埋電。咁如果啦，大家喺放假嘅時間有時間嘅時候咧，都可以 study 下 SemiAnalyst 呢篇嘅文章啦。當然啦，其實佢永遠都係將自己最精彩嗰啲咧，亦都係擺咗喺佢哋嗰個收費嗰度嘅，咁都幾貴下噶嚇。咁但係，收費個 part 可能等我嚟啦嚇。咁但係，免費個 part 都可以值得睇下嘅。咁佢又出咗一篇嘅文章咧，我覺得都係出年嘅其中一個嘅重點啦，亦都係我都非常之喜愛嘅一個嘅發電嗰個嘅渦輪機啦嚇，都係有關嘅。咁我都好快講少少，因為我要走啦，要出去啦。咁佢就話。呢篇嘅文章咧，例如就係預計啦，AI 嗰個嘅數據中心啦，對於電嗰個需求啦嚇，咁由2023年嗰個嘅3個 gigawatt 啦，咁啊大幅度咧去到2026年咧就會去到28個 gigawatt 啦，好勁啊嚇！咁但係咧。即係你用普通傳統嘅電網啦，其實呢個係唔足以能夠去負荷噶嘛。咁同埋而家即係出年點解會講通脹有機會反彈咧？就係而家佢哋居民電費啊，啲電費都已經係多咗好多啦嘛，所以點會俾佢咁樣搞法啊？所以比較傾向咧，而且佢哋啲 hyperscaler 啦比較依賴咧，就係嗰啲燃氣啊，即係我成日講嘅天然氣嗰啲嘅渦輪機啦，同埋引擎發電啦。引擎發電就係之前我都喺度分享過，就係我唔記得邊間公司，即係有買到啊。之前有一間係做飛機嘅啊，點知飛機而家都麻麻地啊嘛，咁啊拆咗佢引擎落嚟咧，嚟到去做發電，呢個都幾聰明嘅做法，從而就係擺脫電網方面嘅限制，所以。
你越快可以攞到，因為而家都 shortage 得好緊要啊，尤其是嗰啲嘅天然氣嗰啲嘅渦輪機嘅話啦，你越攞得，你越可以 cap 到嗰個 capacity 嘅話咧，呢個就係你個護城河啦，其中一個護城河啦嚇。咁佢話例如啦，XAI 啦、OpenAI 同埋 Oracle 啦嚇，用嗰個嘅發電咧，即係佢嗰度為受益嘅公司啦嚇，都係 GUV 啦，同埋有西門子啦，即係西門子嗰個 Energy 嗰間公司啦嚇。然之後咧，誒、個趨勢咧都係呢一種㗎啦，都係靠即係自己去買呢啲嘅渦輪機啊，總之去起一個嘅設施嚟到去自己發電㗎啦嚇。咁所以咧，佢講咗好幾間公司啦，有 GEV 啦，咁頭先有提到呢個西門子嘅 Energy 啦，咁同埋咧日本嗰隻嘅30 Power 30 Power 記得係咁，同埋 Caterpillar 啦，咁呢個我都有講到啦嚇，即係隻 cat 啦，咁同埋Rolls-Royce 啦嚇，Rolls-Royce 都係做呢個渦輪機嘅嗱，所以同埋 BE 都講到啦，BE 就唔係渦輪機啦，BE 就係做一個類似 Mega Pack 咁嘅Power Pack 咁樣啦嚇，咁但係 BE 我放咗啦，咁我放咗個嘢，通常我都好少食回頭草嘅，係啊，好。咁啊，除咗有呢啲嘅即係呢啲嘅渦輪機啊等等呢啲發電嘅設備之外啦，點樣能源提供你哋去 run 咧？配合嘅公司咧，咦，其中一間就我好中意啦，就係 VRT，因為佢係做電力同埋液冷系統嘅經營嘅。咁仲有其他啦，例如係我淨係 VRT 嘅啫，其他嗰啲我係冇睇嘅。呢個係其他我以下落嚟講嗰啲 name 咧，就係純粹 Sammy Analyst 佢自己講嗰啲 name 嘅啫，大家自己去研究下，而我都冇咁多時間研究啦。例如有 ABB 啦、ET 啦、WMB 啦、AGX 啦等等嚇咁樣。咁呢度咧都放翻大家 reference 啦。咁我自己就比較傾向咧就係 GEV 同埋 CAT 啦。咁所以除咗就係呢個 AI 啊，或者 Mach7 啊以外咧，其中一個咧，我覺得2026年咧都要留意多啲咧，就係一個電力相關，但係唔係我哋舊年講嗰啲什麼電廠啦，就係天然氣渦輪機啦。好啦，今日咧都差唔多嚟到呢度啦。其實都有啲 news 嘅，例如係，但我覺得唔係太即係影響已經唔係太大噶啦。例如係即係有講翻 NVIDIA 嗰啲嗰啲H28啊，又話我中國商務部嗰邊 OK 咯喎，咁樣跟住Tesla 啦，咁啊呢度就罕有咁樣公布咗佢個交付數字啦，咁應該就唔好得啦，所以俾大家打定底先啦吓。咁但係我覺得呢啲都唔係一個 big problem，因為 Tesla 你買佢已經係一來就係 SpaceX 上市嘅影子啦，二來就係講緊嚟緊嘅Robotaxi 啊、FSD 啊，同埋呢個人形機械人等等啦嚇咁樣，所以呢啲都比較對於我嚟講就比較 minor 啲。同埋好似話Michael Barry 都仲有一篇嘅文章係追擊呢個 Tesla，但係佢係人哋問佢就咁你有冇 shock 佢啊？佢自己有個 reply 嘅 message，reply 嘅 post 就係話佢就冇 shock 到 Tesla，就係咁咯。咁所以就係啦，希望呢度啦，可以俾到另外嘅一啲嘅即係另外一啲角度嘅資訊啦，唔好話另外一啲資訊，大家都係講緊同一堆嘢嚇。咁但係俾喺同一件事可以有唔同嘅角度嚇，咁大家就去從唔同嘅角度去思考下，然之後去為自己2026做一個好好嘅部署啦。好啦，咁啊希望大家都2026年都繼續多多支持我哋嘅節目啦嚇，咁要靠大家嘅comment，喂，大家最近少咗留言俾我哋啊，係嘛？即係用翻嗰招，留個一字 emoji 乜都好，或者希望我哋2026年有啲咩改進啦嚇，我哋都一齊好好學習噶嘛，有啲咩改進嘅地方都話俾我知啦，咁留個言話俾我知啦嚇，同埋都希望 share 多啲，即係俾大家嘅親朋戚友啦，希望我哋嘅 subscribers 嘅人數啦嚇，2026年咧都可以再創新高啊！好，非常之多謝大家，咁希望係啦。我哋出年再見啦！我突然間醒起，我呢條片我唔記得開個 opening，唔緊要啦。出年再見。OK，咁啊，拜拜。